Yo，大家好，今日我哋玩7月23 Daily Challenge，有 NPC 啦，Round One 單黃線啦，似墨西哥嘅。咁咧呢個 Kilometer Marker 都 make sense 啦，有棵 Fan Palm 喺度。後邊有啲類似 Coconut 咁嘅樹啦，我唔係好識點估呢啲添。佢又幾綠喎，諗緊偏東岸定係南岸啊？我成日都分唔到，條路白色啲，唔識點用。整體啲樹都矮矮地，唔識估呢一辣嘅嘢咯，分唔到係東岸定係南岸，可能是 Veracruz 呢度 hatch 下啦。OK，Campeche 嚟嘅，呢度 make sense 啲，多啲 Fan Palms 嗰邊啲樹都矮矮地。Round 2啦，有啲 wooden poles 喺度啦，好平嘅 landscape 啦，太陽應該係偏北少少。我諗呢啲 fans 令我諗起南美洲嘅，我自己覺得應該係阿根廷啦，揸緊條路嘅右邊少少，有啲 eucalypt 喺度啦，比較空曠啲，平頂細屋仔都 make sense。至於佢喺邊呢，就唔係好知啦。好似冇乜點種嘢係嘛？我 hatch 下呢啲位咯，係好 coastal 嘅 BA， 完全唔知點估。再下 round 有個 wooden pole 喺度啦。咁遠處有呢個黃色嘅 diamond sign 喺左邊，相信就應該係澳洲嚟嘅。咁有啲比較矮啲嘅 eucalypt 啦，我係睇唔到車頭應該。呢啲樹似係北定南呢？佢條路就好紅先啦。我諗可能啲幼樹幹係咪要考慮 Queensland 嗰啲呢？唔係好肯定添。可能撳呢一啲位。試一試，蛙嚟嘅原來係 ，OK， 唔怪得唔似平時 Queensland 會見到嘅樹啦。咁啊，completely missed the region。再嚟多 round，咁咧呢個首先唔係 truck 嘅頭啦，咁相信係普通車頭嚟嘅啫。咁有呢個 Western Cape Pole 啦，咁應該就真係南非嘅 Western Cape，唔係 Namibia 啦。佢都算大城市喺呢度，我哋望 South West 睇唔到山。但係相對乾乾地咯，諗緊會唔會係北邊啲嘅嘢呢？ Springbok 嗰啲有冇機會呢？因為如果呢度我 expect 會見到山，可以試下啲奇怪嘅，但係 Springbok 應該好多山，定係撳翻 Cape Town 算？唔係好識點估，係咯，入邊啲嘅嘢嚟，係啦，都係 Western Cape 入邊啲 town 咯。呢個去到 North Cape 嘅啦，應該係 Northern Cape 嚟到 round。呢個應該係 Tunisia 啦，有啲 French Pole Top 北非嘅氣候啦，跟住地中海齋右邊全白線。咁呢，就有啲山喺 South West 嘅，同埋西邊嘅話呢，我哋 South West Angle， 我諗得最多山應該係呢啲啦。係我係有條 divided road turn South West 嘅，可以嘗試下揾嘅。仲有邊度南邊會有啲咁嘅山仔呢？我又唔係好熟，呢度係咪都有啲嘅？South West 擺住喺度先，好似呢度係有啲山仔，可以試一試呢條路嘅。冇嘢啦，純粹係北邊啫。今日玩得唔係幾好啦，澳洲 miss 得最多啦。咁呢就-6分啫。之後香港啦，我哋有 Five Guesser 啦。咁呢 Round 1就上緊山，唔識呢條路喎。西邊上山，南邊有樓，呢啲似咩樓呢？舊舊地喎，我諗緊有冇機會係青衣呢？我 scan 先，有冇條咁嘅路呢？ West South West 然後轉上去，又好似呢個電話機房，係真係呢個應該就係電話機房啦。跟住前邊有個 Offroad West South West， 咁應該係呢一個位度。OK，5K 度。下一 round 啦，我哋望東南邊有大山，有個 N 字啦。呢度係田心村，咁應該真係喺田心村。我記得好似係呢頭田心村。OK， 係啦，近住顯徑啦。咁就我哋向 South East 轉向 South 嘅條路。田心村事務處，望翻田心村先，應該喺呢度附近。
我唔好揾到一個咁嘅位。South East 轉向 South，唔好揾到邊度 make sense 添。哦，喺入邊少少嘅呢一個位轉出嚟。OK， 原來有個遊樂場喺隔離，睇唔到，揾唔切。再嚟多 round 啦，有我哋向 North West 啦。遠處呢個咩嚟嘅？睇唔到。立基堂，睇唔到嘢。前大媽，唔識呢個喎，有街市喺我哋嘅東邊啦。咁啊，西北邊望住呢一啲嘢，有冇機會長沙灣嗰頭啦 ？scan 下先，因為呢個 grid 就有機會嘅。有冇機會係望緊醫院呢？但係佢個 angle 好似唔係好對喎，其實有冇街市喺附近？可能唔係呢個 region。誒，真係長沙灣附近喎。我哋喺呢一個位嘅保安道市政大樓。OK， 起碼 get 到個 region 先。跟住呢一 round 我哋望差唔多對正 north 啦，上山又係喺啲街市隔離喎。我第一眼諗起係黃大仙，有冇機會啊？North East 啊，但係好似爭少少，未必係呢頭。呢個嘢就睇唔到啦。唔係好識咯，除咗呢度，我冇乜諗法咯。係唔知我自己喺邊？呢個呢係觀塘嗰啲嘢嚟嘅。OK，咁我唔識都好正常。瑞寧街，再下 round 啦。有條天橋啦 ，North East 望條天橋，唔識喎呢個。Escape full screen 睇唔到多啲嘢啦。東京街係咪真係東京街？我好似食過呢間嘢喎。North East 我唔肯定，望 North East， 跟住出邊有條天橋。呢啲位附近，呢度唔係東京街。東京街係咪喺南邊啲？可能錯晒 region。哦，OK， 呢一度。呢個叫做水渠道，OK， 咁就有2萬分香港都算唔錯噶啦。咁我哋睇翻琴日啲 round 先啦。琴日我哋有 No Move 嘅，係啦，咁就有24個人玩啦。我排第5嘅，係啦 ，Lemon 排第1啦，22,000分，跟住已經冇2萬分噶啦。Saru 啦 ，Crypto、Foxtrot 我啦 ，Hugo 嘅粉絲 Josh、Cola、Midi Mirage 同埋 Frankie 頭10嘅。我哋睇睇 round 1啦，我哋就喺保加利亞，得 Lemon 一個人 get 到啫。我最尾都有考慮，不過 send 唔到過去，因為平時嗰個樣就空泥見得多嘅波雷啦。再下 round 係波蘭啊，咁就得一個人撳得比較近，即係其他人都大部分撳南邊嘅。跟住 round 3啦 ，round 3咧，我哋喺阿根廷啦 ，Lemon 撳得特別近 coastal 啲嘅嘢，南邊有水嘅。咁我 send 咗另外一個南邊有水嘅地方，比較遠啲。跟住 round 4咧，我哋就喺墨西哥 SLP、Saru 同埋 Lemon get 到，大家可以睇下，陣間睇下 Saru 條片，睇下佢點樣 get 到 SLP 先。然之後 round 5咧就喺巴西東北少少嘅 Mato Grosso 啦，有嗰個 antenna 喺度嘅。之後我哋睇埋香港啦，香港有26個人玩，咁咧我就排第19嘅。咁咧，琴日 Lemon 第1啦，22,800超勁，跟住係 Sycamore 啦 ，Frankie、Hilly Statue、蔡 W 燕、Toby Choi、Champs、HC408、Uncle Ken 同埋 Epstein 嘅。咁咧 Round 1啦，就喺屯門啊，呢個有街名嘅，係咪咧？真環路，未必有街名，可能大家都唔知點樣識呢度。然之後 Round 2啦 ，Round 2我哋就喺望緊九展啦嚇，咁所以都好多人返 K 度。Round 3咧就難好多啦，喺古洞嘅一條小路嗰度啦，冇人 get 到5K 啦，咁但係有幾個人都估到係北區嘅。之後 Round 4咧，我哋就喺呢度應該容易啲 5K 啦，喺個電話機樓隔離嘅八珍園變電站啊，唔係電話機樓。然之後最後就 Round 5啦 ，Round 5咧就喺屯門嗰啲村入邊啊，呢一 round 係乜都睇唔到咁滯嘅，基本上大部分人都撳咗新界，不過 Lemon 最近啦。
好，多謝晒睇，下條片見，拜拜。